今日就影下個秋葵，因為留到一個種啦。呢個係嗰日冇摘，隔得一日就已經好老啦。嗱，你睇幾大個秋葵，手仲有，係咯，幾大個秋葵。呢個就要摘噶啦，要食噶啦。呢個攞嚟留種啦，係啦，呢個攞嚟留種啦。嗱，你睇食咗幾多？所以有時間秋葵又唔使點打理，不過秋葵好食肥咯。你睇下一路由底嗰度啊，一路食，一路分兩支，係咯，咁就一路咁上去。所以冇乜種子啦，呢啲種子都係舊年留嘅，咁係咯。嗱，呢度兩棵，呢度咧，嗱，呢度啲花啦，嗱，呢啲就係秋葵啦。佢已經出咗呢啲花咧，一個星期到就可以食噶啦。呢啲秋葵係一日就可以食噶啦，係咯。咁所以真係好多。嗱，呢個都聽日摘得啦，呢個就係咁咯。總之呢個嗱，呢一棵嗱好多，嗱，呢一棵又係好，入邊仲有好多秋葵，係咯，又係一路由底一路食啦，一路摘咗好多呢。睇翻落去，你睇下幾高，去到成1米幾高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今日就講下個秋葵，係啦，真係好大個秋葵。留種子啦，又要每一次到差唔多就要留種子噶啦，攞一個種子。